呢套121方3房嘅設計，同樣都係純南向嘅。首先佢個廳夠晒闊落啊！呢邊咧有個廚房，廚房嘅進深好大嘅，仲有個生活陽台嘅。佢嘅主陽台咧都係望住花園嘅。個樓距係 OK 嘅，花園綠化都好靚。呢邊咧仲有個空間可以做個寫字台。呢度咧就係有個房間嘅，房間同樣朝南。等於呢間屋咧3間房都係朝南嘅。呢個就主人房嚟嘅，主人房套間。同樣朝南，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嘟嘟我咯。